嚟㗎？暖個㗎？睇下佢有個測試圖嘅，你貼完之後成個嗨都暖嘅。佢有教埋你嘅，首先你搣完個 M 巾就可以將個暖包黐落去嘅 M 巾底，就黐落條小褲度。有啲咁嘅產品咧，真係冇辦法唔拍片分享俾大家。等我咧今日嚟試下先。有個專用嘅暖包，一包有3個 M 巾嘅。咁先要拎咗佢個暖包震4-5下，黐個 M 巾喺底，應該係咁樣黐佢底，跟住先黐條底褲度。啱啱係咁以用 Google Translate 咧就 search 咗一下佢講啲咩啦。佢係叫我哋生理期間唔好用喎。如果我翻譯冇錯嘅話咧，即係呢塊 M 巾唔係 for 你嚟 M 嗰陣用嘅喎。我想講而家感覺非常之奇怪，即係咧唔知大家會唔會咧下面一暖咧就會想屙尿咯。我而家就有啲好想屙尿嘅感覺，好奇怪，莫名其妙嘅產品。